佢打啲，輸咗就算啦。打波先進組啲先進組咧，始終都係我以前打開嗰班嗰啲，慢慢大個嗰班好似啊咩話佢哋喺度打開啊嘛。3分啦，照射佢啦！應該都好早啊，7點，因為琴晚我都係打波，琴日打完今日又打，好型啊！你諗住我會跑啊？你有冇跑嘢？
啦，呢個就係全場啦。哇！勁喎，我哋都幾個嘅。喐啊喐啊！佢哋好似贏啦啲哥。都使唔使洗啊？定係上一場嚟啊？有40版嘅對面，我哋都有啦，我哋買㗎嘛。攞電話嚟，好輸陣啊大佬！我哋打天地㗎嘛，啲嘢少，咁買一睇啦。點樣講？喺個腦度已經成個點樣溫已經有。叫佢新同外賣。就係齋摩羅雞一個戰術。最成班新同叫你外賣啦。摩羅雞戰術就得啦。打老細嚟啦！我係 call 老細嚟嘅，有獎杯啊嘛！打佢啦！老細一嚟到就咁嘢飲咗我哋啦，屌！我哋招好多佢哋一發發嘅，但係好第一班新人喎。喺呢度你冇招好第一次咁啫喎，冇第一次咁嘅。佢話你第一次2個鐘都好大隻㗎嘛，佢而家22號都打出嚟。但係應該係打出嚟。咁佢冇一個打到嘅。但係做第3波好撚準嘅。咁你冇到去打入邊咯。起咯！老細過嚟啦！喂，點解知嘅？你咪送晒出嚟嘅咩？邊個嚟㗎？有冇啊？我以為你一嚟到送晒成4、6櫃咁嘅嘢出嚟俾我哋先。架車度有一箱自己落去搬，自己落去搬一間。打完波你快樂快樂，我幫你啊，我幫你啊，打電話過去。有隻打，有冇攞過分㗎？我哋梗有啦，好多啦。嗱，我哋其實係差唔多分嘅咋，唔係爭好遠，你輸咗就大分啫嘛。但冇早啲攔住個起咗步就跟唔到。我哋知會 NBA 嘅，所以一定係飛得。一球4分，一球2碼。有冇機咁勁可以追到？20分都追得到啦，冇話幾分。3分啦。30秒啊！自己啊，冇人啊！打得太多啦，要擔救嘅。佢又冇擔落去，挨一挨就。我哋做終結嗰個㗎嘛，應該人哋交俾佢直接個上籃就係。係要佢帶就係啊，佢帶佢就攞唔到嗰個位置啊，唔係攞開個位置。冇人拍拖上嚟，搬嘅速度。完咗啦。拉人。咦，我哋係咪13分啊？加埋。多咗喎。要試啊！你係咪都要試啊？全部都係我哋要試口嘅。全一場做翻有成個陣係咯。一味全呢啲遠波去斷球啊！佢一直接上籃啊！係啊！佔嗰啲波咧，佢拍來犯規㗎啦。係啊，佢就只係傳。
4個喺外邊得啊！係啊，我哋而家喺外邊翻去賺嘅。唔係你換翻有黑哥就喺中間度接應下咧，你就好啲。唔係你一個所有角度都見曬，我係4個圍住我。我飛過嚟睇你可以向前。如果你知道係啊，可以向前啲。你留一個，即係打唔到個單，我俾你打翻個發起唔到個中間，所有咁全時咗係偷一球。唔係因為佢唔係正中嘛，打唔到中間喎，我以為有一擋，都俾佢讓咗食。所以我哋全部幾個都係基本上外線，4個都係控球啊！我見我4個打你中間喎，唯一就係喂唔到，跟住揾工位4個。咁啊少咗我啦，我係入邊得起碼都係入邊。而家有用啦。有多一個入邊擾攘下咧，就易啲俾入去咯。冇就好啦。我驚係咁唔入，我會嬲自己。入唔緊要，我都未入過，射又射最多。會好嬲嘅話俾你聽。我呢個陣容勁呢個。2個跑得好快，佢打快攻好快，所以一定要有人撐同埋佢而家個籃板勁好多，地實整。而家佢哋佢都可以打，我哋基本上一射冇啊，冇人打。冇啊！我哋冇個正式喺入邊撩一撩，差唔多。呢個就平安啲 Daniel 喺入邊。係啊，佢會入個風啊！咁啊，做緊又好攞波啲。我哋交嚟交去都冇用。係啊，冇用嘅。佢唔使守，佢唔使守，佢淨係偷波啫嘛，3分有幾可咩放？太遠咯，因為我哋4個都係發外線，不平衡。